記得睇啦。就睇下你有幾聰明啊嘛。就睇下我幾聰明。跟住，但係如果呢個世界係有聰明藥嘅話咧，大家都唔好食，因為毒品係犯法嘅。但今次咧，你做學生啊，你都係讀 law 㗎嘛，係咪啊？裏邊係同你見到分會好似都有好相近下喎都。其實都幾好啊，因為可以俾我 remind 翻啲我唔記得晒嘅記憶。因為其實讀法律係真係每一日就好似劇入邊嘅劇情咁，大家就好拼搏，好想每日就温書讀書，好努力去想攞好高分。咁所以拍嘅時候都有翻嗰個重拾校園嘅感覺咯，同埋大家都咁年輕啊嘛，即係